好啦，跟住咧就到第1.4題啦。咁第1.4題咧，咁佢就俾咗個表你啦，就佢咧就俾咗幅圖你，咁俾咗4個表你，咁咧基本上就係問你咧邊一幅圖咧可以咧配合翻邊一個表可以配合翻幅圖啦。咁咧我哋其實咧佢就係有一嚿嘢咁喺度轉啦，咁問你佢嗰個 radial velocity 啦。咁咧呢題咧其實咧就考咗2樣嘢嘅。首先咧 radial velocity 嗰啲咧就一定有啦。咁第二樣嘢咧其實咧就係 Kepler's second law 啦。咁咧就係講緊 equal area equal time 嘅。咁咧但係咧其實咧你唔識咧，即係唔係好記得咧，你大概應該都會估到嘅。咁咧首先佢咧就由 A 開始啦。呢度話佢係 A B C D A 咁樣去轉啦。咁咧呢一邊遠離啲嗰個 mass 嘅中心咧，佢應該會行得慢啲啦。咁呢邊咧就近啦，所以佢應該會行得快啲啦。咁我哋對翻幅圖啦，time 咧我哋係睇 x 軸呢個位嘅，x 軸越長咧，佢就應該行得越慢。咁咧，所以咧好明顯只可以係 CD。咁我哋咧就當當佢轉到去 C 嘅時候咧，我哋睇啦。咁佢應該咧會比之前咧快咗嘅，因為 equal area equal time 咧，佢同時咧係受到呢一個引力嘅影響啦。當你越近嘅時候咧，引力越大就行得越快啦。咁所以咧，邊個行得快過之前咧？咁就係 D 嘅。咁 D 呢一度咧呢度呢一個 crash 咧係大啲啦。咁所以咧答案應該就會係 D 啦。